咦，同你好熟咩？黐埋嚟做咩啊 ？BB 你邊位啊？仲死開，死人仆街！你冇聽錯喎，我嗌得你 BB 啊，又叫得你死開噶啦！你哋呢班黑心鬼日日都喺度做瑤瑤，仲想屈我哋咩喎？我唔叫你哋死開，叫你哋唔該啫咩？我 short 咗咩？啱啱先了解呢件事嘅人呢，就覺得你我係講緊余生嘅嘢，但係講嘅都唔係一件嘢喎。我哋淨係會講餘生身後啲程序呢，處理起身呢有唔透明嘅地方，我哋應該俾心機去留意呢啲問題。但係你哋講緊啲乜嘢啊？我示範下俾人哋睇啦。你有冇睇佢生前嗰幅相啊？着長褲呢，行路行得好快嗰隻呢？佢長褲笠到腳管仔嗰度啊，咕咕地噶，實俾人哋硬硬笠咗嗰啲電子聊聊啊！原來佢生前就俾人哋控制咗啊！原來一切都有跡可循啊！陳你老母啊陳，查下啦，電子聊聊啊，係咪市面上好易流通噶？笠上咗呢，係咪好易行走噶？同埋呢，長褲笠高幫鞋，個腳管仔實鼓噶啦！呢啲鬼陰謀論啦，不堪一擊。你哋實覺得啊，做瑤瑤至緊要係情緒化大晒啊，理智啊當失晒啊！我頂你個肺啊！我哋係理智人先唔會咁啊！你哋做瑤瑤就做瑤瑤啦，仲要黐埋嚟屈我哋孭晒嗰個陰謀論嘅大鑊，我頂你個死人仆街冚家產啊！再講翻嗰兩個為餘生嗰件事發聲付出咗好多努力嘅村仔同埋野仔啦，呢兩個後生仔完全可以只過自己安靜嘅生活啦，唔使理呢啲污糟嘢。但係人哋為咗公道兩個字企咗出嚟發咗聲，但係佢哋咁堅持換嚟嘅係乜嘢呢？換嚟嘅係全圖盡毀啊，全網封殺啊，以及你哋呢班死人仆街黑心鬼攞 P 圖 P 翻嚟嘅假證據去抹黑佢哋啊！記唔記得你哋講村仔乜嘢啊？哎呀，呢個係假人嚟噶，唔好信。或者，哎呀，呢個衰公啦，寫 yellow 文賺錢啊，唔好信。咩啊？我請問呢，一個假人點寫文章呢？即使用 AI 寫都要有個人喺度啦，係咪？同埋呢，嗰個文章我又睇過啦，同 yellow 一啲拉楞都冇噶，人哋係好偉大嘅軍手文嚟噶。邊個冇睇過村仔啲文章啊？人哋正文全部免費啊，賺咩錢啊？呢啲黑料啊，真係假得不得再假。你哋太驚村仔啦，太驚人哋信晒村仔啦，所以要抹黑佢。你哋又太驚呢種偉大啦，因為你哋冇嘛。你哋唔係咩好嘢啊，自然冇人信噶啦。咁依家呢，係野仔喺度日日發跳舞啊健身嘅視頻，去俾更多嘅人知道餘生呢單嘢啦。咁你呢班爛攤又嚟啦，真係陰魂不散。你哋係咁打擊野仔嘅。哎呀，佢哋搶緊餘生啲流量熱度啊！唔好信佢，打擊佢，懟冧佢，唔好俾佢講嘢啊！你哋呢班死人仆街冚家鏟，真係好驚人哋睇到餘生呢個程序上面嘅問題啊！所以呢，百般阻撓唔俾人哋睇到呢個問題，係咪？你哋從來都唔做一件正事嘅，淨係喺度影衰晒我哋啲路人緣，真係死人仆街冚家鏟，仲有執我哋咩嗰啲做瑤瑤嘅大鑊啊！你食屎又易啲啦，死開啊！死人仆街冚家鏟。